大家好，我是郭 Sir， 今天想跟大家分享一则新闻，关于接下来这一届升中的同学都有密切的关系的。记住了，如果想 update 最新最新的资讯，关于升中的事的话，记得 subscribe 郭 Sir YouTube channel， 按下隔壁的钟仔，当日有新的影片一新的资讯都会通知大家的。事不宜迟，我们讲一讲今天究竟我想讲什么啦。最受影响，如果郭 Sir 比较熟悉一点或者多一点讲的，应该都是港岛区的了。咁港島區四區應該都直接受到影響嘅，點解呢？其實一路以嚟啊，郭 Sir 講緊咧，重災區啦，港島南區咧都會受到一個影響，就係咩咧？英中嘅學額啊，或者全英文班學額咧，都已經比較少噶啦。但係今次啊，呢個直頭係一個噩耗啊，因為啊，港島南區嘅其中一間中學咧，好似話根據新聞所講咧，就落車啊。咩叫落車呢？如果大家有跟進一個教育語言微調的話，或者我們叫教學語言微調的一個制度底下，其實有些學校叫全英文班，即所有的班別都開英文班的，有些學校只是會開部分英文班，亦都有些學校是全中文班的。這個情況底下，當然只是開全英文班的學校只是屬於一個英文中學的資格，而其他學校都不屬於的。那我們看看究竟的內容是講什麼了。現在告訴你，英文中學有變，有三間學校可以上車，兩間學校會落車的。今天我最主要想講一講港島南區有間學校是會落車的。港島南區講緊全英中的，其實都是得兩間學校的，分別是全女班的加洛薩聖心書院同埋聖公會女明才中學，咁呢間係男女校啦。咁所以如果男同學嚟講嘅，單單只係考慮南區嘅話咧，只有聖公會女明才中學係可以作為一個英中嘅選擇啊。當然啦，你話你要跨區去其他區份嘅，咁另作別論，你亦都可以做一個選擇啦。咁如果問郭 Sir 簡直對於男生即係港島南區嘅男生嚟講咧，應該一個係末日訊息嚟噶啦。即係你冇乜可以選擇噶啦，如果去到統一派位階段，咁有其他學校，咁兩個三個位嘅選擇啦。咁如果你有啲可能直屬聯繫學校嘅，亦都有少少選擇啦。不如睇睇內文究竟講乜嘢啦。其實內文咧就話翻俾你聽，睇睇啦。咁講緊啦，咁微調已經安排咗啦。咁個第三個週期已經開始咗啦。有啲學校係需要落車嘅。根據最新的中學概覽，佢講咗啦，2022-23 年度開始科目咧，咁聖公會女明才中學下學年咧就未必能夠開設全英文班啦，應該係部分科目按組別英文教學啊，即係呢一度所講噶啦，部分科目是按組別啊，即係話有部分嘅同學可以用英文教學，有一部分同學是未能夠的。如果翻查翻或者睇翻郭 Sir 之前的影片咧，係有講過相關的事情噶啦。所以大家一定要留意翻，究竟有啲乜嘢嘅學校啦，或者乜嘢嘅同學啦，係需要去揀啦。咁在於南區嘅同學嚟講啊，大家真係要小心啲啦，或者俾心機讀書啊。如果好想入英中嘅話，咁喺呢個情況底下，大家要留意啦，真係揀學校喺策略上面啊，或者咧喺選校嘅一個嘅選擇啊，要小心啲啦，同埋究竟你要進取啲啊，還是保守啲咧？真係要諗諗啦。同埋我會建議啦，南區嘅同學真係啦，喺自行選校階段真係啦，審慎啲去選擇你個學校。咁最緊要係乜嘢啊？梗係揀郭 Sir 嘅一啲升中嘅一對一諮詢嘅服務啦。咁幫你諗一諗，究竟點樣去揀一間學校喺3月31日之前獲取一個正取生的資格，咁就唔需要去統一派位，咁啊唔需要考慮究竟聖公會女明才中學係咪將會用全英教學啊，還是部分科目啊按組別用英文教學啦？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好要研究嘅問題嚟嘅。咁唔好錯過嘅另一樣嘢咧，其實就係我哋嚟緊啊聖誕假期都會開一個面試班噶，最後一班亦都係一個精讀班嚟嘅。喺4日裏面10個鐘頭，我哋已經學曬所有要學嘅嘢，希望喺面試入面可以發揮到你應有嘅能力啦，同埋應有嘅一個可以發揮嘅一個所長啊，務求令你喺自行選校階段咧獲取學校嘅歡心，令到你能夠獲取錄，得到一個正取生嘅資格。咁啊，郭 Sir 分享咧去到呢度啦。如果你有朋友喺南區讀緊一個小學嘅話，或者
你有考慮去南區去選校，覺得好似易啲嘅話，呢一樣嘢一定要諗諗，究竟你係咪真係會翻嚟南區或者留喺南區啦？如果有機會嘅，會唔會衝出南區去有其他嘅選擇嘅地方呢？不妨諗諗，留意一下。個 Sir 分享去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可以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 咗我呢條片，話俾其他朋友知道啊！呢一個信息係非常非常緊要嘅，希望我哋下次有機會再見，拜拜。